今日咧，我哋幾個朋友啦，我喺20啦，跟住呢個22啦，仲有一個19號位，我哋3個朋友。今日重裝啊，因為今晚做節做冬打邊爐，你睇下。去全錦呢，或者官方營地要坐呢啲凳嘅小貼士就係要大塊板啦。大塊板之餘呢，我通常都會，因為我嗰個有條橡筋，我都係黃色嘅，但係有條橡筋，跟住呢，去咁樣箍一箍佢，因為有時大風呢會吹走咗。咁如果咁樣箍住佢呢，就唔會吹得去邊。咁樣坐就安全好多啦。嗱，銀色面嘅，冬天嘅咪用銀色面咯，夏天咪用黃色面坐咯。聖誕節做節嘅下午茶係咪？哇！新嘅 BA 新型落地，綠色好靚，係呢隻綠色嚟喎。有個傻豬話以為自己買灰色，我話吓，同棵樹一樣色喎，點灰色？同我哋後邊個景一樣，超靚。今日咧繼續帶呢個木煲笛，點解咧？因為懶咯，執完嘢幾日就去，費事開第二隻。又係嗰句，少少中意佢又有少少唔係好中意佢，唔知點解成日都歪嚟歪去。你睇下，我朋友隻新 BA 綠色嘅好靚，一陣介紹下俾大家。Copper。呢個係 copper 綠色嘅 copper， 幾靚仔，望下先。佢呢，傳統 BA 一樣咁薄，佢有個好處，呢個位夠高，個內脹，咁冬天就唔係好怕凍。咁但係呢，有個唔好處就係佢呢係呢啲 L 型拉鏈，呢啲 L 型拉鏈呢，我自己隻 BA 都係咁。啊！佢多咗塊布仔喎，而家新呢隻，咁就冇咁容易有蟻捐入嚟啦。我之前成日有蟻捐入，啊條拉鏈感覺都順咗喎。咁咧，佢呢邊都仲有個拉鏈，咁變咗佢可以兩邊一隻翼，即係隻翼兩邊咁飛起。另外咧，大窗。布質好薄，呢隻綠色都幾靚，唔錯啊！我朋友買嘅時候，官方網有折，唔係好貴。OK， 有興趣。嗱，呢個係烏水月，但係咧，你行多2步咧，佢就喺翻呢個位流出嚟，咁咪呢度就好大陣味啦，有啲殘渣嘅味道，有啲油。湯嘅味道咯，咁係無補於事嘅。嗱，烏水月通過呢度，啲味出晒嚟，咁啲動物就會嚟噶啦，好危險喎。烏水月喺呢個位啦，呢個角度就清楚啲啦。佢咧唔
唔知做過啲咩啦。但係而家啲菜汁啊、水啊、湯啊，你睇下，全部落晒落嚟，全部落晒落嚟。係啊，我張台冇用嘅。我哋喺呢度，仲有我朋友。燒栗子，唔係，應該係煨栗子，唔係燒。靚柴煨栗子，會唔會特別好食嘅呢？食唔晒個盤菜，今日繼續食晏晝。望住呢個景食晏晝。